1000嘅。家燕姐嚇，快啲攞身份證出嚟啦！喺屋企無端端攞身份證，今日初4啊，啲人話咧做軍會嚟查家宅㗎，咁攞定身份證安全啲啊嘛。係咩？唔通做鬼係做警察嘅？咁我唔知喎。問下乘警師傅啊！乘警師傅你好，想請教下你啦。做軍咧，佢以前係咪做警察㗎？嗱，其實咧坊間流傳咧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。東漢嘅時間，許慎著作咧就《五經通義》裏邊咧就係話做軍咧係姓張，就名丹或者單。咁啊當時咧做軍咧因為賭博嘅時候輸咗錢咧，就將太太咧就賣咗出去，咁又唔交損友啊，咁咧就耗盡家財啦。咁但係有一次咧就行乞喎。咁啊，去到富戶人家度，發現行入嚟嘅時候咧，一對夫婦咧，正係佢以前嘅前妻。哦，即係再嫁得好好。係啊，咁當時咧，做軍嘅心諗咧，就係唔想打擾人哋家庭啦，又驚現任嘅丈夫咧就誤會佢同佢以前嘅前妻咧有曖昧之情啊，就諗住輕生嘅，諗住輕生。咁啊，有傳說咧就係話佢想投自己個身咧入去個灶度嘅。咁但係喺呢一刻裏邊咧，就傳說就係話佢感動咗上天，有呢一份即係改過自身嘅感覺，位列仙班。咁啊後嚟咧就係負責咧賞善民間一啲禍福，甚至乎咧會幫人哋添人口啊，夫妻感情咧，令到夫妻和洽咧都係講做。所以同風水玄學個講法咧就係做就係管衣食啦，咁亦都係講夫妻和洽同埋講健康問題嘅。嗱咁初4咧就營造啊，咁啊開始嗰日煮飯啦。咁但係年初2我哋已經食咗開年飯噶咯喎。哦，唔緊要嘅，初1食齋，初2開年咧正常嘅。但係初4營造嘅意思咧就係一個祭祀嘅形式嚟嘅。咁但係好多時拜神都係有借有還㗎嘛，咁我哋營完造之後，其實使唔使借做㗎？當然要啦。咁年26或者27咧就係送灶嘅。其實送灶咧就通常咧就會用酒，咁同埋咧會用麥芽糖嘅。嚇？點解嘅？咁因為咧民間傳說咧就本來係用蔗。就係借咧，就代表同音咧，就代表謝意嘅意思嘅。咁亦都有講法咧，因為麥芽糖咧就可以令到做軍嘅嘴咧就黏實咗，甜甜蜜蜜，而且講嘢唔好咁清楚，就會是非少啲啦。咁啊，通常呢啲咧就係可能咧啲主婦咧喺屋企咧就講得太多壞話，驚做軍講上天知道咧就唔係幾好啫。但係我哋唔需要啦，唔一定要，但係表示謝意係好嘅。咁但係通常咧會用酒去送灶啦，因為希望佢飲多杯，咁就稟報嘅時候就講多啲好説話咁嘅意思。咁啊祭品咧，其實通常咧送灶咧就可以係多啲大魚大肉嘅。謝灶好多時候講誠心嘅，如果你跟傳統咧，真係可以用一啲雞碗魚碟咧，其實意圖更加好啦。咁但係即係營造嘅時間咧，咁啊一般咧其實最重要咧就係要茶啦。咁仲要係米飯啊，因為我哋中國人咧以農立國嘅，所以其實咧五穀係非常重要嘅。咁啊，如果可以準備紅豆、黃豆、綠豆、白豆同黑豆，咁啊代表咧其實五穀豐登咧齋菜都可以用到嘅。咁啊代表，哎呀我今年咧其實咧就唔係好富裕嘅，希望做軍就俾多啲啦。咁啊，仲有可以係用新米缸啦，同埋新嘅碗筷，咁就寓意住咧添新嘅人口。如果要添BB 嘅話咧，咁啊仲會用啲細路仔嘅碗筷，咁啊寓意住咧就添丁發財啦。明白。